一年之後咧，你哋做咗即係咁多嘅活動啦，又參加咗咁多嘅training 啦，跟住我相信大家由零開始做呢個肯定係好困難，但係你會喺呢個過程中會學到非常非常多嘅嘢，同埋當你見到大家好投入去參與嗰陣時，你一定會好有成功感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大家都可以好俾心機去做啦。如果你做好咗嘅話，你一定會好有得着咯，係。So, here we go. 咁我特別感動係聽到佢哋講，佢哋想做髮型師，想做烘焙師，然之後揾到自己嘅志願，之後就係唔係再沉迷喺毒品嗰度咧。其實我覺得係好感觸啦，之後佢哋可以真係揾到新生命啦嚟到呢度，所以我都希望咧未來都可以睇到更多案例啦，又希望更多嘅弟兄啦，又擺脫咗呢啲毒品嘅限制，然之後咧揾到自己嘅新嘅生命。自己開咗攝影公司啦，幫一啲社區中心啊，或者係一啲戒毒嘅地方去做啲拍攝微電影啊、禁毒微電影啊，俾佢哋有一啲禁毒意識啦。今日嚟到呢個基督教德新團契啦，就聽到過來人嘅分享啦，就知道毒品咧其實對佢哋嘅禍害有幾深啦。咁亦都見到咧佢哋受到福音戒毒之後咧可以得到重生，所以令到我同一班學員咧都感受好深。咁我亦都聽到啲同學佢哋嘅分享咧，就係話佢哋對嚟緊宣揚禁毒咧個使命感咧係大增嘅。咁所以今日嘅感受係令到大家獲益良多嘅。Overdose.